天上嘅父，我哋感恩你俾我哋一班弟兄姊妹今日能夠嚟到你嘅殿裏邊，一齊去查考你嘅話，求聖靈開啟我哋嘅心，叫我哋能夠明白你對我哋講嘅説話，同埋提醒我哋嘅祈禱、仰望、感恩，係奉靠主耶穌嘅名，阿門。咁咧，今日就嚟咗第5課，潔淨與不潔淨。嗱，咁咧我哋咧回顧翻個大綱咧，又係我哋13至18章啦。嗱，我哋喺13章，即係我哋上2個禮拜，我哋已經睇完咗天國嘅比喻啦。咁呢個係耶穌嘅第5篇講道裏面嘅第3篇啦。咁我哋耶穌第4篇講道咧，就係18章，係教會群體生活嘅關於。咁呢2篇講道之間咧，其實有成4章嘅經文，有14、15、16、17啊。4章嘅經文咧，都係一啲嘅我哋叫敘事嘅經文啊，即係敘述耶穌做咗啲咩嘢。咁我哋咧上一課咧都已經咧就提過，我哋已經睇咗噶啦，就係咧呢個敘事經文裏邊咧有2個引言嘅。咁一個引言咧，第一個就係講緊拿撒勒人咧，即係耶穌自己嘅家鄉嘅人咧，佢都係咧拒絕耶穌嘅。咁第2個引言咧就係講到施洗約翰佢殉道。咁跟住講完引言之後咧，咁其實餘下嗰啲經文咧係總共分為2段嘅敘事經文嘅嚇。咁第一段咧，佢嗰個嘅中心思想就係潔淨與不潔淨，即係我哋今日嘅題目啦。咁第2段嘅中心思想咧就係預言受難嚇。咁呢個我哋遲啲先至會睇啦。咁我哋今日咧就係睇敘事1潔淨與不潔淨。咁呢一段嘅敘事咧又有個大綱，因為裏面咧好多經文嘅。咁我哋上個星期咧就已經睇咗第一個啦，就係咧耶穌用5餅2魚就餵飽咗男人，都餵飽咗5000嚇。咁跟住仲有啲咩敘事經文咧？第2個咧就係一個都係神蹟嚟嘅，就係講到耶穌喺海上面咧行走。跟住第3個段落咧係一個比較短嘅，你見到咧係得3、4、5、6、3節經文嘅啫。就講緊耶穌喺革尼撒勒呢個地方就醫咗好多人係一個好概括性嘅一個描述嚟嘅啫。咁跟住就中間咧15章1至20節咧一個比較長嘅篇幅，咁咧就係講到潔淨與不潔淨呢個嘅議題啦。然後跟住落嚟咧又有一啲嘅神蹟喎，21到28節咧就講緊耶穌幫一個迦南婦人嘅女，佢被鬼附嘅就將佢咧幫佢咧趕隻鬼出嚟啦。咁然後咧又有一個咧好概括性嘅經文3節嘅啫，都係又係話咧耶穌喺加利利海邊咧醫咗好多人。咁最後咧結束嘅時候咧，咁咧就有一個敘述咧就係話耶穌給4000人吃飽喎，同第一個好似嘅都係咧一個神蹟，用7個餅幾條小魚，咁咧就俾幾千人咧就餵飽啦。咁我哋咧就咁睇嘅時候咧，就覺得好似都雜雜咁樣，有幾個神蹟，又講下嘢，有啲講論咁樣咁咧，我哋過往睇啲經文咧，如果我哋即係通常都係逐段咁去睇啦譬如呢個崇拜聽道又好，查經又好咧，我哋都傾向咧係一段咁去睇嘅咁我哋咧即係咁睇嘅時候咧，就會可能係有少少亂亂地嘅感覺嘅，即係好似覺得冇乜特別嘅一個鋪排咁但係其實咧呢啲經文咧加埋咧係有個關係喺裏邊嘅。咁我都諗咗好耐點樣去講嘅。咁我而家嘗試就咁啦。我哋咧開頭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用一個較快嘅速度，就每一段講一講佢大概係講啲乜因為咧我哋唔係個個同學都熟聖經啦咁希望咧大家都起碼知道每一段經文嘅內容係乜嘢嘢。咁講完晒之後咧，咁我最尾咧先至同大家去探討究竟呢大段經文喺呢個敘事1裏面呢啲咁多經文咁多嘅事情，佢哋彼此之間其實佢有一個咩關係作者馬太佢係想表達啲咩信息咧好，咁我哋咧就開始啦。咁上一課我哋就講最後係講到耶穌5餅2魚餵飽5000人。咁
我哋睇一睇先啊。嗰個地方喺邊度呢？喺馬太福音呢，其實就冇講嗰個地方嘅。馬太福音喺14章13節就係話耶穌呢聽到施洗約翰嘅死訊之後呢，佢就獨自退到野地裏就係講野地啫。咁但係呢，因為我哋知道我哋有對觀福音啊嘛，咁喺路加福音呢，同一個記載裏面呢，就講得清楚啲啦。嗰度呢，佢就話耶穌呢帶嗰啲門徒暗暗離開嗰度，去一座城，嗰座城叫做伯賽大咁喺伯賽大附近就俾啲群眾咧就追咗上嚟啦。咁你大家見到啦，伯賽大就喺呢度啦。咁加利利湖邊咧都係咁就係加利利嘅省嘅邊緣位置嚟嘅。咁咧所以咧五餅二魚個神蹟咧就應該喺伯賽大呢個附近咧發生嘅。好，咁咧就五餅二魚嘅神蹟完咗之後啦，咁跟住發生咩事咧？咁就係下一個神蹟啦，就係咧耶穌在海面上行走，係緊接住嘅。咁我哋就要一齊咧要睇睇聖經咯喎。請大家咧打開馬太福音第14章，我哋咧就會由第22節讀到去33節嘅。咁請大家咧嘗試揾下馬太福音第14章第22到33節。咁揾到咧，我哋就一齊讀出揾到嘅話一齊讀出。22節，耶穌隨即催門徒上船，先渡到對岸，等他叫眾人散去。疏散了眾人以後，他獨自上山去禱告。到了晚上，只有他一人在那裏。那時船已經順被浪顛簸。天快亮的時候，就驚慌了，說是個鬼怪，便害怕，喊叫起來。耶穌連忙對他們說：你們放心，是我，不要怕。彼得說：主，如果是你，請叫我從水面上走到你那裏去。耶穌說：你來吧。彼得就從船上下去，在水面上走，要到耶穌那裏去。只因見風甚大，就害怕，將要沉下去，便喊着說：主啊，救我！耶穌趕緊伸手拉住他，說：你這小信的人啊，為什麼疑惑呢？他們上了船，風就住了。在船上的人都拜他，說：你真是神的兒子了。唔該晒大家。原來頭先因為我揀錯咗嗰個版本啊，係和修本，所以我發覺已經同大家讀嘅係有啲唔同即刻可以轉到好彩好，咁咧我哋睇一睇22節。嗰陣時咧，啱啱耶穌用一個五餅二魚嘅神蹟咧，餵飽咗起碼5000個男人啦。咁然後耶穌緊接住咧22節就話，耶穌隨即催門徒上船，叫啲門徒走先撐船過對面，等耶穌自己一個人咧去疏散啲群眾。大家會唔會覺得咁奇怪咧？點解耶穌要叫啲門徒走先，佢自己一個人去疏散啲群眾咧？疏散群眾係咪即係多啲幫手都會好啲啊？係嘛？咁喺呢個經文裏邊咧，其實就冇一個線索嘅咁曾經有啲人咧就會揣測話耶穌可能往後嗰個風浪其實係專登耶穌專登愛嚟咧考驗啲門徒嘅，專登就係洗開啲門徒等門徒咧喺耶穌唔喺身邊嘅時候，面對風浪，究竟佢哋咧點樣反應咁有個咁嘅揣測嘅咁不過咧，其實咧我哋係睇翻其他嘅福音書嘅記載咧，我哋咧就可以多啲嘅頭緒亦都有一個另一個講法咧，我都覺得個可信性都幾高嘅。咁今次嗰個嘅參考經文咧，就係約翰福音第6章15節。咁喺嗰度咧，同樣係講到五餅二魚個神蹟完咗之後，發生咩事咧？約翰福音6章15節嗰度話，耶穌既知道眾人要來強迫他做王，
就獨自又退到山上去了。原來嗰陣時，當耶穌用呢個5餅2魚餵飽咗5000人，當中有啲人就覺得呢個耶穌好有資源，好有能力，所以咧其實就想起義噶啦，想耶穌黃袍加身，叫佢去做王噶啦。耶穌會知道啲人嘅意圖，當然耶穌佢唔會願意啦。但係你覺得佢啲門徒會唔會好想咧？佢啲門徒喺呢刻為止啊，佢仍然係諗住彌賽亞嘅來臨係會帶領以色列復國。喺呢刻，啲門徒都仍然係認為咧，佢哋將會係有一個好強大嘅軍事嘅勢力嘅成立嘅，所以佢哋一定會對於群眾呢一種嘅慫恿啊係心動嘅嚇。咁所以咧有個講法就係話，耶穌係保護啲門徒，叫佢哋離開啲群眾啊，叫佢哋走先啊，等耶穌自己去面對呢一班群眾，將佢哋咧去遣散啊。咁呢個咧就即係可以嘗試解釋下點解耶穌要首先叫啲門徒走先啊。咁跟住啦，翻去到第23節咯。個耶穌即係散了眾人以後，他就獨自上山去禱告。啊，到了晚上，只有他一人在那裏。耶穌遣散咗啲群眾啦，咁啊最後咧得翻佢一個人，咁佢做乜嘢咧？佢唔係即刻去揾門徒喎，佢就上咗山自己去祈禱。啊，咁大家如果記得咧，剛才都提過啦，其實咧喺14章13節嗰度咧講到，當耶穌聽見施洗約翰被斬之後，其實耶穌佢起初個計劃就係上船獨自退到野地。佢本來個計劃就係希望自己一個人安靜去祈禱，可能係為到施洗約翰哀傷啦，亦都可能係為到佢個使命下一步應該點做去求問神啦。咁但係只不過咧，因為咧中途咧就俾啲眾人聽到難逃截劫啊，咁啊於是咧耶穌同佢哋去醫佢哋啊，同我哋講道啊，亦都行咗個5餅2魚神蹟，其實係打岔咗佢嗰個獨處嘅計劃嘅。咁而家咧耶穌遣散咗啲眾人啦，佢終於有翻嗰個獨處嘅時間啦。咁於是咧23節嗰度就講到咧，佢就成晚咧就喺度禱告。咁耶穌佢自己一個人喺度祈禱嘅時候，咁啊佢好安靜啦嚇。咁但係喺另一邊廂咧，一個好大對比就係佢啲門徒。啲門徒咧雖然咧係人多啊，人都好似熱鬧啲，咁但係咧佢哋一啲咧個環境一啲都唔好嚇。24節就話咧，佢哋個船喺海裏邊啊，因為風唔順咧，就被啲浪咧係搖撼啊！咁咧即係嗰晚啲門徒咧喺個風浪之中咧，就同啲風浪喺度搏鬥。咁其實咧，門徒同風浪搏鬥咧，即係之前就已經係出現過啦，係咪啊？喺第8章馬太福音第8章嗰陣時都已經講到啲門徒咧喺個風浪裏邊。不過咧，同呢度咧有啲唔同，有兩個地方唔同嘅。馬太福音第8章，耶穌咧就同啲門徒喺埋一齊啊。雖然耶穌瞓咗覺啊，咁但係咧耶穌同啲門徒喺埋一齊嘅。喺呢度咧，耶穌咧就唔喺門徒身邊。咁另一個唔同嘅地方咧，喺第8章咧就講個風浪係大到一個地步咧，啲門徒以為咧死梗㗎啦，死冇生嘅。咁但係喺呢度咧，其實講到咧嗰個風浪係大，不過咧又唔不至於話要死嚇，只不過令到佢哋好辛苦啫。咁究竟有幾辛苦咧？嗱，我哋睇到咧25節咧，佢講到夜裏4更天，耶穌喺海面上走，往門徒那裏去。究竟夜裏4更天係咩時間咧？喺猶太人嗰個嘅計算時間裏邊咧，夜裏4更天就係講緊清晨嘅3點至6點啊。所以咧有啲嘅聖經譯本咧，新譯本就譯做天快亮嘅時間啊，即係咧朝早3至6咁啊。大家講大部分人咧都應該係未起身啦嚇，咁但係可能咧開始嘅太陽開始出嚟嘅時候咧，都有少少殘眼啦。咁咧啲學者咧，佢哋咧喺度評估啊，就話咧門徒由嗰個伯賽大過對面岸咧，如果順風嘅時候咧，
係1-2個鐘就可以行完，因為個海唔係好大嘅啫。如果平均一般冇乜特別風嘅話咧，3-4個鐘就過到海㗎啦。但係如果嗰個風係逆風，好惡劣嘅話咧，咁就要6個鐘。咁咧，而家你諗下咯喎，耶穌餵飽咗幾千人，遣散啲門徒嗰陣時應該食完晚飯啦，可能係7-8點咁嘅時間啦。而去到耶穌喺海面行走去揾門徒嘅時候咧，係已經係第2朝嘅凌晨嘅3至6點啊。咁即係換言之咧，啲門徒同海浪搏鬥咧，即係因為個船啊行咗咧6至8個小時㗎啦。咁即係換言之咧，其實佢已經係算係一個非常之惡劣嘅環境啊，所以咧爬極都爬唔到過去對面岸咁解。咁咧就半夜咁啊最後啊耶穌嚟啊，即係嚟救佢哋啦。咁就喺海嗰度咧行去揾啲門徒。嗰啲門徒咧喺26節啊，好驚啦，係咪啊？因為嗰陣時即係夜媽媽，你已經係筋疲力竭，突然之間你見到一個黑影喺度飄埋嚟嚇，咁佢哋就好驚，就以為係鬼怪，咁就害怕，喊叫起嚟。咁有時我哋可能會覺得，哎呀，喺門徒真係斬得咁多個男人都驚。咁其實都唔冇人驚㗎，即係嗰度夜媽媽，突然之間個窗嗰度有啲飄過嘅話，都個心都即刻嚟一嚟啦。嚇！咁但係咧，耶穌就同佢講啦，話你們放心，是我，不要怕。啊！當耶穌一出聲咧，其實你可以想象咧，嗰個氣氛咧即刻轉變晒嘅。本來大家咧好驚，大呼小叫嚇，成班男人喺度大呼小叫都好滑稽其實。但係耶穌講完呢番説話咧，雖然佢冇形容到啲門徒嘅反應，但係從彼得嘅説話，彼得佢話：主，如果係你，請叫我從水面走到你那裡去。即刻咧，你會感受到咧，啲門徒其實個心咧，一聽到主嘅聲音，即刻就安定落嚟，即刻就唔驚啦。唔單止唔驚添，彼得佢就大膽啲話：哎呀，不如可唔可以俾我行去耶穌你嗰度啊？即係喺水面行去你嗰度。咁耶穌就話：你來吧。於是彼得咧就從船上下去，喺水面上走，要到耶穌那裡去。咁彼得真係行喺水上面喎。咁對彼得嚟講，呢個係一個好非常之神奇嘅經驗啦。但係30節佢話：只因見風甚大，就害怕，將要沉下去，便喊着說：主啊，救我！彼得啊，真係永遠都係嘅，心口就作嗰個勇字，係咪都行咗先嘅係嘛？但通常做咗之後咧，佢好快咧就會有啲後悔嘅。咁咧彼得今次亦都係一樣啦。佢本來同啲門徒一齊好驚，聽到耶穌話係我嚟咗就唔驚。佢唔驚，唔單止唔驚，就好似好有信心添啊！行出去海嗰度，但係當佢一見到啲風浪咧，佢又由唔驚又變翻做驚咯喎！又唔驚又變翻就驚啦。其實耶穌一直都喺佢身邊係咪啊？耶穌嚟嘅時候佢唔驚噶嘛，佢行咗落海嗰度，耶穌都仲係喺嗰度嘅。耶穌冇變到嘅，變係咩咧？其實風浪都冇變到，個風浪又係嗰啲風浪，耶穌亦都喺面前。點解會彼得會由唔驚變咗做驚咧？其實就係佢自己嘅眼，佢望緊邊度？佢掛住喺度咩啊？看見風甚大，就懼怕。本來望緊耶穌，佢突然之間就走去望下啲風，咁佢就驚啦。即係等於有啲人咧，有時你行嗰啲觀光嘅地方係嘛？一啲好高好高嘅，下低係玻璃嚟嘅。你唔知咧，你直行冇事嘅。你望下低咧，哇！即係腳都軟埋啦，係咪？咁啊，彼得就係啦，一望啲風浪咧，腳都軟埋，咁就於是咧就冇咗信心，佢就沉落去啦。咁喺呢個時候咧，耶穌即刻拉住佢。我相信耶穌即刻拉住彼得咧，就唔係另一個神蹟喎，即係耶穌唔係話咧好遠，突然之間伸隻20尺長嘅手咁去拉住阿彼得喎。佢即刻拉住彼得，其實即係話咧，彼得係一個好近同耶穌好近嘅地方嚟嘅。佢跌嘅時候，耶穌可以即刻拉到佢嘅啦。即係咧，彼得咧好近嘅耶穌咧，佢就冇睇佢就睇喺周圍嘅風浪嘅啫。咁呢個咧，有啲時候咧都可能係我哋嘅寫照嚟嘅。嘅耶穌神同我哋係好近嘅，咁但係我哋咧專注喺嗰啲困難啊、風浪嗰度嘅時候咧，
我哋有時候個信心咧就會有啲軟弱。咁咧耶穌咧就喺31節啦，拉住佢之後咧就喺度就話彼得啦，佢話你這小信的人啊，為什麼疑惑咧？你這小信的人，咁之前都提過幾次啊。耶穌咧通常形容啲人小信咧，多數都係形容嗰啲門徒嘅。咁上一次咧，其實平靜風第8章平靜風浪咧，同樣嘅啲人咧，好驚，同耶穌講話：哎呀，我哋就嚟死啦！你仲唔理我哋啊？咁耶穌斥責佢哋嘅，話你們這小信的人，為什麼膽怯咧？同樣咁啊，好似門徒係咪好似冇乜進步咁樣咧嚇？兩次都係咧，俾耶穌話佢小信。咁跟住我哋咧就睇落去啦。咁咧當耶穌咧上咗船之後咧，啲風就住了。然後33節，在船上的人都拜他，說：你真是神的兒子了。咁你點解佢哋會話耶穌係神嘅兒子咧？咁原來咧耶穌佢之前行過好多神蹟，有醫個人啦，趕個鬼啦，平靜風浪啦，又用好5餅2魚啊，即係餵飽好多人。其實呢啲嘅神蹟咧喺舊約裏邊咧，唔同嘅先知咧都曾經係有做過嘅，全部甚至乎叫死人復活，唔同嘅先知都曾經有人做過嘅。呢啲神蹟。咁但係喺海面行走，大家有冇印象？喺舊約裏邊有咩先知神人做過啊？其實冇嘅，分開個海就有分開個海，但係你都喺個地上面行嘅，喺海上面咧係冇試過嘅。咁喺約伯記咧，佢有咁樣形容嘅，佢話他即係講緊神啊，他獨自鋪張蒼天，步行在海浪之上，即係講到咧係神佢先至可以做到呢啲咁奇蹟嘅事嘅嚇。咁所以咧，可能門徒佢就見到耶穌能夠喺海面行走，即係呢個真係前無古人㗎啦嚇。所以咧，佢哋就覺得耶穌係神嘅兒子。咁所以咧，其實啲門徒咧又唔係完全冇進步喎。因為如果大家仲記得喺第8章即係上一次平靜風海嗰度風浪嗰度咧，當耶穌行完呢個平靜完個風浪之後，啲門徒係好驚訝，佢哋嘅反應係咩啊？佢哋話：眾人希奇，說這是怎樣的人？佢哋只係覺得呢個咩人嚟㗎？咁犀利嘅，佢哋都唔係好認識耶穌嘅。但係今次咧，佢哋係有進步嘅，因為佢哋咧睇到呢個神蹟，佢哋就醒覺到呢個唔係一個普通嘅人，呢個係一個神嚇，這是神的兒子啊，拜佢啦。咁所以雖然今次啲門徒咧，即係食咗啲驚風散啊、雲浪丸啊等等啦，咁但係咧，我哋成日話錯唔緊要，最緊要你交啲學費交得抵你交咗學費之後，你學唔到嘢咧，咁你就真係白交啦今次咧，啲門徒咧，其實咧交咗學費係㗎，佢學到嘢嘅，佢對神嘅認識、對耶穌嘅認識咧係進咗一步。好，咁咧耶穌喺海面行走個神蹟咧，就講到呢度啦。跟住我哋下一個段落啦，就係講到革尼撒勒廣行醫治。咁我哋咧其實好短嘅啫，我哋就一齊讀一讀喺馬太福音第14章。我哋由34讀到去36節，咁揾到咧，我哋一齊讀出34節。他們過了海，來到革尼撒勒地方，那裏的人一認出是耶穌，就打發人到周圍地方去，把所有的病人帶到他那裏，只求耶穌准他們摸他的衣裳繸子。摸着的人就都好了。好，到呢度。咁咧，革尼撒勒睇下我呢度有冇講有個地圖嘅。喺原先耶穌喺伯賽大5餅2魚餵飽幾千人啦，跟住啲門徒就坐船沿住紅色嘅箭嘴咁後嚟耶穌喺海面行走咧，就匯合咗門徒啦。跟住隻船最後咧就去到咧革尼撒勒呢個地方，咁即係咧加利利海嘅西北面啦呢個城市。
咁就喺呢個地方咧，佢就話啦，嗰度啲人咧一認唔到耶穌咧，就好似嗰啲蟻騮蜜糖咁啦，將係所有嘅病人啊咁樣咧，就搬嚟揾耶穌。咁佢哋咧好得意喎，你見到咧，佢哋咧只係求耶穌咩咧？俾佢摸下件衫嘅啫，摸下件衫得㗎啦，即係你唔使做其他嘢，你坐喺度俾我摸，摸到個人咧都好㗎啦。咁咧佢哋嗱，其實摸耶穌件衫好返咧，之前都發生過㗎啦，係咪？如果冇記錯都係第8章喎，都係咪？第9章馬太福音第9章講到一個患血流嘅女人，係咪啊？佢係偷偷地咁摸耶穌件衫，咁咪好返。咁但係嗰個處境同呢度有啲唔同，因為咧患血流嗰個女人咧，因為佢即係有血流出嚟咧，係令佢一個不潔淨嘅病嚟嘅。咁佢唔可以掂人嘅，掂到人嘅話咧，就會將個不潔令到對方不潔淨啊。咁當時有好多群眾喺度啦，佢要即係唔該謝謝咁揾耶穌咧，佢會掂到好多人嘅嚇，一定啲人咧會排擠佢嘅，所以佢靜靜雞都唔敢掂耶穌，佢摸下件衫，佢都驚耶穌發現佢摸佢嚇。咁當時嗰個女人有咁嘅用意去摸耶穌件衫嘅，但係呢度咧嗰啲人咧就似乎係即係光明正大，即係啦，唔太知，我就係想摸你件衫嘅啫嚇。好明顯佢哋咧揾耶穌就話：我係只係想得醫治，同埋咧最好就係快靚正係嘛，掂一掂就得啦。嗱咁大家記住呢個印象，呢班人咧會揾耶穌咁樣醫法咧，其實有少少似即係我自己嘅感覺啦嚇，有少少黃大仙咁樣嘅嚇，希望咧求劑神茶飲咗就搞掂嚇，掂一掂就搞掂㗎啦嚇，要快。好，咁我哋咧呢個記序咧講到呢度啦，我哋其實之後會返嚟呢，我哋會睇嘅嚇。咁我哋跟住去下一個記述啦，咁就係今日嘅主題，就係潔淨與不潔淨嚇，15章1到20節。咁呢度咧比較長嘅嚇，咁啊但係我哋都一齊讀完佢啦。馬太福音第15章，我哋又由第1節到第20節。第1節，那時有法利賽人和文士從耶路撒冷來見耶穌，說：你的門徒為什麼犯古人的遺傳呢？因為吃飯的時候，他們不洗手。耶穌回答說：你們為什麼因着你們的遺傳犯神的誡命呢？神說：當孝敬父母，又說：咒罵父母的，必治死他。你們倒說：無論何人對父母說，我所當奉給你的已經作了貢獻，他就可以不孝敬父母。這就是你們藉着遺傳廢了神的誡命。假冒為善的人啊，以賽亞指着你們說的預言是不錯的。他說：這百姓用嘴唇尊敬我，心卻遠離我。他們將人的吩咐當作道理教導人，所以拜我也是枉然。耶穌就叫了眾人來，對他們說：你們要聽，也要明白。入口的不能污穢人，出口的乃能污穢人。當時門徒進前來對他說：法利賽人聽見這話不服，你知道嗎？耶穌回答說：凡栽種的物，若不是我天父栽種的，必要拔出來，任憑他們吧。他們是瞎眼領路的，若是瞎子領瞎子，兩個人都要丟在坑裏。彼得對耶穌說：請將這比喻講給我們聽。耶穌說：你們到如今還不明白嗎？豈不知凡入口的，是運到肚子裏，又落在茅廁裏嗎？唯獨出口的，是從心裏發出來的，這才污穢人。因為從心裏發出來的，有惡念、兇殺、奸淫、苟合、偷盜、妄證、謗讟，這都是污穢人的。至於不洗手吃飯，那卻不污穢人。好，到呢度。咁咧，第15章就講到又係另一個咧，耶穌
同啲文士嘅法利賽人嘅衝突。咁其實之前都已經有過幾次交手㗎啦嚇。咁但係今次咧有啲唔同嘅地方就係咧，以前嗰啲文士或者法利賽人咧係本地嘅local 加利利嘅地方嘅文士同法利賽人。今次呢班咧係由耶路撒冷嚟嘅，即係咧由總部派啲人嚟，專登咧就嚟睇下耶穌嘅。咁就好明顯咧，即係耶穌當時佢嘅名聲咧，即係已經咧係俾人哋好認識啦，傳到去耶路撒冷啦。咁於是咧就佢哋咧就想派人咧去了解一下，究竟呢個耶穌係一個咩係點樣一個人啊？當然佢哋一定聽到啲關於佢哋耶穌唔好嘅事啦，即係覺得好似佢專係咧違反佢哋一啲嘅律法嘅。咁佢哋今次咧嗰個嘅焦點咧就係問啦，佢話點解你嘅門徒犯古人嘅遺傳食飯嘅時候就唔洗手咧？咁今日咧我哋都會好鼓吹咧食飯咧要洗手嘅。我而家我唔舒服咧，我經常都會洗手嘅。呢個衞生嘅原因啦。咁但係咧喺古代咧，佢哋就冇呢個知識嘅，佢哋唔係因為衞生嘅原因而洗手，而係咧法利賽人佢哋咧係佢哋一個遺傳，認為呢個潔淨嘅一個禮儀嚟嘅。食飯之前要洗手係一個潔淨嘅禮儀即係喺個禮儀上嘅潔淨。咁佢嗰度講到咧古人嘅遺傳佢話你哋嘅門徒點解犯古人嘅遺傳？律法我哋知道啦，我哋舊約佢哋一般講律法書咧就講摩西五經係咪？創出利民申摩西五經呢個係書寫出嚟嘅律法。咁但係咧喺猶太人咧，佢哋咁一路以嚟都有另一套律法存在嘅，叫做口傳嘅律法。口傳嘅律法咧，佢哋認為咧神咧叫摩西寫五經之餘咧，其實口頭咧解釋咗好多嘢俾摩西聽嘅，不過冇寫落嚟。咁於是咧佢就認為呢啲説話咧口頭嘅解釋，即係好似咧即係注釋書咁幫呢個律法書去注釋咧，係用口耳相傳，一代一代咁傳落嚟。咁當然咧當中咧嗰啲古人或者啲先祖咧，亦都要加多啲自己一啲嘅意見落去咧，認為即係安息日應該係點樣守嘅。咁我哋一路咁樣傳落嚟，呢個就係成為佢哋所講嘅古人嘅遺傳啦。咁佢就話啦：喂，你嘅門徒點解食飯嘅時候唔洗手咧？咁耶穌咧嘅回應咧好得意嘅。你發覺咧，通常文士法利賽問耶穌一個問題咧，耶穌就答一大段嘢㗎啦。咁咧，耶穌呢次答一大段嘢裏邊咧，其實都分為兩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咧，其實耶穌係冇直接答佢呢個問題，冇直接答洗唔洗手呢個問題。佢反而就係問翻呢個原則上嘅問題，就係話問翻轉頭，佢話你哋點解因為你哋嘅遺傳要犯神嘅律法咧？即係你而家同我講遺傳，但我話俾你聽，你嘅遺傳好多時都係違反神嘅律法。點解你要將一啲次要嘅嘢凌駕於更重要嘅嘢咧？然後咧，耶穌就講一個例子啦。佢話聖神說當孝敬父母，又說咒罵父母嘅必治死他。咁當孝敬父母，我哋都知道咧係嚟自十誡。當孝敬父母，使你嘅日子在耶和華你神所賜你嘅地上得以長久。十誡裏邊，我哋知道頭嗰四誡係關於人同神嘅，之後嗰六誡咧係關於人同人嘅關係嘅。當孝敬父母咧就喺人倫嗰六誡裏面嘅第一嘅咁所以佢嘅重要性係好高嘅。咁耶穌就話啦：神明喺個書寫嘅律法上面講得好清楚，我哋要孝敬父母。咁當然個孝敬唔單止係話用個口嚟孝敬啦，其實都講緊咧你有責任咧要去供養你嘅奉養你嘅父母嘅。咁但係佢話第五節啦，耶穌就話啦：你哋班人反而咁講，佢話無論何人對父母說我所當奉給你的已經作了貢獻，就可以不孝敬父母。即係口傳律法咧，佢係加多一條就話：如果你只要同你嘅父母講，我咧本來我嚟奉養你嘅錢，我攞咗去奉獻俾神啊！佢只要咁講咗之後，佢以後就冇責任去供養佢父母嘅。咁好似咧啲人覺得哇，佢真係好敬虔啦！將啲錢咧奉獻俾神。咁但係咧，耶穌話
第7節話假冒為善嘅人啊，點解會去假冒為善啊？因為你用一個好堂皇嘅理由，好似講到自己好敬虔，其實你係想迴避遵行神嘅律法。神吩咐你要孝敬父母啊，供養你嘅父母，但係你用一個口傳嘅律法，人嘅説話，去到嚟到咧嘗試咧，去到嚟到唔遵行神嘅説話啊。咁所以咧就神啦，就話啦，所以第6節耶穌就話啦，這就是你們藉着遺傳廢了神嘅誡命啊。咁咧就耶穌咧話完啲法利賽人之後咧，第10節咯喎，耶穌就叫眾人嚟。嗱，喺呢度嘅眾人咧，嗱，本來耶穌係答緊啲法利賽人，答完之後佢就叫眾人，佢同翻啲眾人去解釋翻究竟個原則啊，即係關於洗手，即係食物會唔會令人哋不潔淨嗰樣嘢。咁啲眾人可能係包括門徒啦，同埋包括啲百姓嘅啊。於是第10節咧個對象就唔同咗啦，就對佢哋講：嗱，你哋要聽，亦都要明，入口嘅唔能夠污穢人，出口嘅先至會污穢人啊。跟住落嚟咧，其實個次序有啲亂嘅。第12節，佢話門徒進前來對他說：法利賽人聽見這話不服，你知道嗎？法利賽人聽見這話不服，聽見邊啲説話咧？係講緊第1到第9節。OK， 即係耶穌喺度鬧啲法利賽人假冒為善呢番嘅説話，嗰啲法利賽人就唔服嚇。咁咧耶穌咧就回答佢話啦：凡栽種嘅，若不是我天父栽種，必要拔出。凡栽種嘅，如果唔係天父栽種嘅，必要拔出嚇。咁大家咧會唔會即刻諗起耶穌講天國嘅比喻裏邊邊一個比喻係講呢樣嘢？稗子嘅比喻係啦。稗子嘅比喻啊，人子係播咗啲麥子，但有一滴人嚟係播啲稗子啊！嗰啲稗子咧係叫人跌倒嘅啊，陷害人嘅啊。咁呢啲咧就唔係天父栽種嘅，佢哋將要拔出。但咧耶穌就14節話啦：任憑他們吧。喺呢個時候就好似稗子嘅比喻一樣啊。嗰個田主話：暫時唔好處理佢住，暫時由得佢啊！將來有審判嘅時候，會一次將佢哋去處理嘅啊！咁咧，於是咧就耶穌話：任憑他們吧。耶穌就話啦：他們係瞎眼領路，若瞎子領瞎子，兩個人都要掉喺坑裏邊。一個人如果我係睇唔到嘢嘅，我就點啊？我應該咧即係又冇支盲公竹啦，我就要請人去拉我，咁我先至行得到噶嘛。但如果我自己睇唔到嘢，我又要扮到自己睇得到，話邊個係睇唔到嘢嘅，跟住我啦。咁個結果係點咧？咁我就害人哋跌，我自己又跌啦，係咪？因為我根本睇唔到嘢，我扮睇到嘢。咁呢度正正耶穌就係話呢班法利賽人，其實佢哋都唔認識神嘅律法，但佢扮到自己好識，要去教人啊。咁佢話咧個結果就係瞎子領瞎子，兩個咧都要掉喺坑裏邊。嗱，跟住咧第15節啦，嗱，我咪講嗰啲次序都亂嘅。彼得對耶穌說：請將這比喻講給我們聽。請將這比喻，嗱，呢個比喻咧就係指到第11節個比喻啦。啊，其實跳咗㗎，所以大家都睇呢個經文嘅時候咧，要留心翻。如果唔係，就會有啲唔好明嘅。啊，彼得佢問第11節，耶穌佢話：入口的不能污穢人，出口的乃能污穢人。然後第15節，彼得就問啦：咁你可唔可以講翻呢個比喻我哋聽咧？嚇，咁彼得咁啊，耶穌就講咗啦。佢係凡入口嘅，即係你食嘅嘢，最後就落咗個肚，然後就落咗去茅廁。佢唔會入到你嘅心嘅。污穢啊，罪污穢喺個心裏邊嘅。食嘅嘢啊，最多咧唔乾淨就肚痛嘅啫嚇，最終佢都會落咗茅廁嘅。佢唔會入到你嘅心嘅。但係出口嘅咧，我哋講出嚟好多時候就係由心發出啊，或者我哋嘅行為都由個心發出嚟嘅。心裏面罪喺個心裏面，心裏面發出嚟嘅咧，先至係污穢嘅嚇。咁於是咧第20節，耶穌就一個好簡單嘅總結咧，佢話咧唔洗手食飯咧，所以就係唔會咧污穢人嘅嚇。出口啲先至會污穢人嘅啫。嗱，咁咧呢度咧就好似咧喺度
即係耶穌喺度講緊咧飲食啊，會唔會污穢人咁樣啊？咁咧我哋咧嗱呢一部分咧又講到呢度嚇，我哋最尾咧會再翻轉頭探到佢裏邊其實有冇一啲其他嘅意思嘅。咁我哋跟住啦，好快咧就去到下一個單元啦，就係咧馬太福音要慢咗少少嗰啲喎，係啦，醫治迦南婦人嘅女兒，我哋咧就睇埋落去，就馬太福音第15章，我哋由21節讀到28節，咁揾到嘅話咧，我哋一齊讀出馬太福音第15章第21節。耶穌離開那裏，退到泰爾西頓的境內去，有一個迦南婦人從那地方出來，喊着說：主啊，大衛的子孫，可憐我女兒被鬼附得甚苦。耶穌卻一言不答。門徒進前來求他說：這婦人在我們後頭喊叫，請打發她走吧。耶穌說：我奉差遣，不過是到以色列家迷失的羊那裏去。那婦人來拜他，說：主啊，幫助我。他回答說：不好拿兒女的餅丟給狗。婦人說：主啊，不錯，但是狗也吃他主人桌子上丟下來的碎渣兒。耶穌說：婦人，你的信心是大的，照你所要的，給你成全了吧。從那時候，他女兒就好了。好，到呢度。咁呢個迦南婦人嘅信心咧，就我哋之前都睇過，即係我哋喺馬可福音嘅時候咧，即係可能大概1-2年前，其實都已經講過啦。咁啊，所以咧就唔會話太詳細嘅。咁我哋睇睇個地圖嗰度，咁耶穌咧本來就喺革尼撒勒呢度啦。咁我而家就去咗推羅，推羅咧就已經係個外邦嘅地方嚟㗎啦。咁首先咧就第一個問題就問啦：點解耶穌要去呢個地方咧？其實耶穌喺即係之前嘅篇章裏邊咧，耶穌大部分嘅活動嘅範圍咧，都係喺翻加利利啊海附近嘅。佢而家咧就第一次講到佢去到咁遠嘅地方。點解要去到咁遠咧？咁咧就即係普遍有兩個揣測啦。一個揣測就係話耶穌同啲門徒想退休休息一下啦，或者係咁。但係你知耶穌咧，基本上去到如果喺加利利附近咧，去到邊度咧都會話俾人認出，跟住就一大棚人咧擠擁佢，咁佢哋係冇機會休息嘅。咁所以一個講法就係話佢去呢個地方咧就係退休啦。咁另一個可能性咧就係話啱啱其實耶穌係意識到耶路撒冷嘅宗教領袖咧就已經開始針對佢啦，所以有一個少少嘅衝突。耶穌唔希望嗰個衝突咁快咧去到嚟到發展，於是咧你可以話即係怕佢啦，避咗佢啦，避開佢哋先，暫時行埋一邊，等佢哋咧揾唔到佢，咁兩個都有機會嘅。咁咧講到咧耶穌去到呢個即係外邦嘅地方啦，咁但係咧個迦南嘅婦人咧竟然認得耶穌。我諗過，點解咁叻嘅認得耶穌嘅咧？咁嗰時又冇報紙，即係冇影幅相，呢個咪耶穌嘅樣咯。咁見到個人就知係耶穌嘅咧。咁我諗咧，就當然啦，即係耶穌行咁嘅神蹟嘅事咧，可能都傳到即係周圍嘅地方，啲人都知道有耶穌咁嘅人。雖然唔會知佢個樣，但係起碼知道有咁嘅人。咁同埋都可能知道咧，佢有12個門徒。咁所以如果你個迦南婦人咧見到一個生面口嘅人，可能係一個猶太人嘅裝束，一個老師嘅模樣，後邊跟住12個人，咁你可能都可以估到會唔會呢個就係耶穌咧？可能係咁嘅原因估到都唔定。咁咧佢又聽過啲人講話呢個耶穌咧就係基督，基督係大衛嘅子孫。咁於是咧佢就嚟揾耶穌啦。點解咧？因為佢有個女，佢個女咧被鬼附，好慘。咁我就同耶穌即跟住耶穌就話大聲叫：大衛嘅子孫，可憐我個女兒被鬼附得甚苦。咁我哋一般咧嚟到呢度就喺度諗住耶穌一定即刻好有憐憫嘅心，就去醫治嗰個婦人嘅女兒啦。咁但係聖經呢度嘅記載就話咩咧？23節，耶穌卻一言不答，耶穌唔出聲。咁唔出聲，我哋當然覺得真係一定係唔
中意啦，我哋係咪？同人講嘢唔出聲，冇乜禮貌喎，係咪？嗱，咁唔出聲咧，我起碼睇到有一個積極意義嘅。積極意義就係咩咧？嗱，嗰個迦南婦人係唔認識耶穌嘅，佢喺度咧對住耶穌講：大衛嘅子孫可憐我咧。其實佢係搏一搏，希望呢個係耶穌啫，佢估佢係耶穌嘅啫。如果唔係耶穌嘅話，佢會同佢講：阿姑，你認錯人啦，我係甲乙丙啊，我唔係耶穌啊，你耶穌唔係我啊，係咪？但係耶穌佢唔出聲，唔出聲本身咧，就已經係默認咗、承認咗你嗌嘅身份係啱，只不過我對你嘅要求我唔回應啫，係咪？咁好多時候我哋其實同神祈禱咧，我諗神通常一係就應允啦 ，yes 啦，一係就 no 啦，唔可以啦，一係就唔出聲。我幾多時候係唔出聲嘅喎？其實幾多時候我覺得其實大部分時間神好似係冇出聲咁樣嘅，同呢個迦南婦人面對嘅情況係一樣嘅。咁但係咧，啲迦南婦人咧就一路喺度嘈啦，咁啊嘈到咧啲門徒都唔耐煩啦，門徒進前來就求耶穌。這婦人在我們後頭喊叫，請打發他走吧。咁啊，大家咧唔知道覺得啲門徒叫耶穌打發嗰個女人走咧，個打發係咩意思咧？咁啊，有兩個可能嘅啦。一係就話咧，直情叫佢走啊，我唔會幫你噶。另一個就係話：耶穌你咁勁，你咪幫佢趕咗隻鬼，你趕咗隻鬼佢咪走咯，係咪？咁咧就啲解經家咧普遍咧都認為係第二個嘅，即係認為咧啲門徒話：你不如當咗佢算啦，咁佢唔使煩住我啊。咁啊唔係啲門徒好心喎，啲門徒只不過因為咧覺得呢個人實在太煩所以咧希望咧能夠耳根清淨啫。咁耶穌咧喺度咧就答啲門徒啦，即係好似咧彷彿係解釋點解佢沉默。佢就話：我奉差遣，不過係要到以色列家迷失嘅羊嗰度。即係你嗱，呢啲門徒你叫我幫嗰個女人，但係我話俾你聽，天父差我嚟嘅工作係幫以色列人幫咁耶穌講呢句説話咧，本身係冇錯嘅。天父係叫佢嚟喺呢一刻嘅使命，的而且確係尋找以色列嘅迷羊咁咧個婦人咧都唔理啦，嚟到耶穌面前帶佢話：主啊，幫助我。耶穌咧又喺度咧同個女人咧講比喻喎，佢就話：哎呀，如果你有個女嘅話，你就唔應該將女嗰啲俾個女食嘅餅餵狗食啦當然我要解釋下啦，呢度個狗咧係講屋企嗰啲狗仔啊，寵物狗即係你唔應該將你嘅女嘅食物嘅餅俾寵物狗食啲狗應該食狗餅嘅咁個女人咧好有智慧喎，佢就繼續用翻耶穌呢個比喻話啱，冇錯，阿女個餅梗係俾阿女食啦，但阿女食咧佢都論盡噶嘛，會跌咗啲餅碎喺地下噶嘛，啲餅碎啲狗可以食啦嘛，係咪？狗仔係咪？啲污糟咗嘅女人唔會食啦，狗仔可以食噶嘛。你見到咧呢個女人佢向耶穌嘅祈禱其實都係一個我哋可以學習嘅一個模範啦。就係第一，耶穌唔出聲，佢係鍥而不捨嘅我哋有時係求多兩球，見冇反應咧，你唔求啦第二，有時候我哋甚至乎可能咧，耶穌話：哎呀，即係好似有時有啲個結果或者個變化，好似咧唔係好順心好似耶穌喺同嗰個婦人講：哎呀，即係你女嘅餅唔好俾狗食。如果俾一般人聽到，可能哇火都嚟埋。你呢個耶穌咩耶穌嚟嘅？咩神嚟嘅？唔求你啊，咁衰，走咗去。但係呢個婦人嘅反應咧，唔係，佢係更加嘅謙卑喺神面前。佢知道自己係不配。我哋好多時候點解會嬲神咧？係我哋覺得我哋配，我哋好值嘅，值得神幫我哋。我幫神做咗咁多嘢，點解佢唔幫我？冇理由嘅，佢唔幫我就係佢衰但係呢個婦人知道我係不配嘅。不過咧，你嘅恩典你俾少少我，就已經夠噶啦喺神面前咧，係一個好謙卑鍥而不捨嘅祈禱，亦都係一個好謙卑嘅祈禱。咁耶穌咧就喺度話啦：你婦人，你嘅信心係大嘅，照你所要嘅給你成全。咁你成件事就係咁樣啦。咁當然咧，即係我都有個疑問嘅，就話點解耶穌搞咁多嘢咧？其實你都係最終你最終你係醫佢啫，係咪？
你早少少順攤啲咪得咯，係咪？你一搞咁多嘢咧，嗱我咧基本上就冇咩人解釋。有啲解釋就係話咧，耶穌咧想試驗嗰個婦人啊，幫佢嘅提煉佢嘅信心啊，等佢咧即係逼呢啲困境啊，逼佢啲信心出嚟啊，一個咁嘅講法啦。我就傾向用另一個睇法嘅。我覺得耶穌咧喺呢段時間咧，其實天國嘅比喻開始咧，耶穌係基本上係攞每一個機會，都係想教導佢嘅門徒一啲嘅真理，培訓佢嘅門徒嘅。佢喺度遇到呢個迦南嘅婦人咧，我相信耶穌係知道呢個婦人嘅信心係好大。OK， 呢個係一個高材生嚟嘅，佢可以用呢個高材生咧去做一個實物教材，示範俾門徒聽點樣祈禱，祈禱嘅態度應該係點樣樣，同埋話俾佢聽，就算一個本來好似喺神嘅恩典以外嘅人，佢只要個對神係有信心，一樣係可以得到神嘅恩典、神嘅幫助。我相信咧，即係我自己傾向就接受呢個睇法。耶穌係借助呢個婦人咧，係做一個實物嘅教材，俾嗰啲嘅門徒去知嘅。好，咁跟住啦，下一個段落啦，就係加利利海邊廣行醫治咯。我哋咧就好快咁睇睇啦。馬太福音第15章29到31節，我哋一齊讀出。29節，耶穌離開那地方，來到靠近加利利的海邊，就上山坐下。有許多人到他那裏，帶着瘸子、瞎子、啞巴、有殘疾的和好些別的病人，都放在他腳前，他就治好了他們。深知眾人都稀奇，因為看見啞巴說話、殘疾的痊癒、瘸子行走、瞎子看見，他們就歸榮耀給以色列的神。咁啊，同之前革尼撒勒嗰個描述就差唔多，即係講耶穌咧又醫咗好多人啦。咁我哋咧呢部分咧睇到呢度，我哋一陣間最後咧會再翻嚟呢度嘅嚇。咁我哋睇埋最後一件事先，然後我哋就一次過睇晒成咁多樣嘢咧有啲咩關係啦。最後一樣係咧給4000人吃飽。咁我哋咧就一齊讀埋最後呢段經文啦，就係馬太福音第15章由第32節讀到39節。有冇揾到咧？我哋一齊讀出32節。耶穌叫門徒來說：我憐憫這眾人，因為他們同我在這裏已經3天，也沒有吃的了。我不願意叫他們餓着回去，恐怕在路上困乏。門徒說：我們在這野地，哪裏有這麼多的餅，叫這許多人吃飽呢？耶穌說：你們有多少餅？他們說：有7個，還有幾條小魚。他就吩咐眾人坐在地上，拿着這7個餅和幾條魚，祝謝了，擘開，遞給門徒，門徒又遞給眾人，眾人都吃，並且吃飽了，收拾剩下的零碎，裝滿了7個筐子。吃的人除了婦女孩子，共有4000。耶穌叫眾人散去，就上船，來到馬加丹的境界。嗱，咁我哋咧啲敘事經文第一部分嘅敘事經文讀晒㗎啦。咁如果大家睇呢個耶穌給4000人吃飽呢個嘅神蹟咧，同5餅2魚咧係咪好相似啊？唔同嘅地方就係人數唔同咗啦。之前係5000人，而家係4000。第二個唔同就係啲食物唔同咗啦。之前係5餅2魚，而家係7個餅幾條小魚。咁仲有一個唔同咧，就係剩翻嘅嘢。之前係12個籃子，係咪？而家係7個筐子，筐子就應該係大嗰啲嘅嚇。咁你會覺得好似馬太將2個好類似嘅神蹟咧，都係擺埋好近啊。咁咪會覺得都點解咧？即係好似係咪唔係好大意義咁樣？咁我哋咧睇翻我哋剛才咧敘事1嗰啲嘅經文剛才我哋讀過晒㗎啦喺度。5餅2魚5000人同4000人好似好類似咯。革尼撒勒嘅醫治同埋加利利海邊廣行醫治咧，都係好短㗎，3節3節，都係好類似嘅。究竟佢哋有冇關係咧？咁其實我係相信有關係嘅。
個關係咧，其實就咁樣啦。佢哋係相對嘅，呢一組同呢一組係相對嚇，頭尾係相對。嗰個嘅中心咧就係潔淨與不潔淨。咁點解咁講咧？咁首先咧，大家咧留意咧，喺潔淨與不潔淨呢段經文前面呢三件事，5000人吃飽，海面行走，加利撒勒廣行醫治，個地點全部都係喺加利利嘅。我哋睇下個地圖啊。5餅2魚係伯賽大咧，係加利利呢個邊境嘅加利撒勒同埋嗰個海上行走喺個海嗰度咧，全部都係加利利嘅境內發生嘅。而至於喺潔淨與不潔淨之後發生嘅事咧，迦南嘅婦人喺嗰個佢話加利利嘅海邊醫好多人係咪？仲有7個餅幾條魚餵飽4000人。哇！我嘅話咧，呢啲全部都係發生喺外邦嘅。點解咁講咧？我睇一睇啦。因為咧，剛才咧喺第幾節咧睇下先嚇。係當耶穌行完醫完嗰個女人嗰個迦南婦人嘅女兒之後咧，第29節我哋睇翻馬太福音第15章29節，佢話耶穌離開那地方，來到靠近加利利嘅海邊，就上山坐下，咁啊醫好多人啦。當我哋見到加利利嘅海邊，我哋好自然就以為耶穌喺加利利。但係如果你睇翻對觀福音馬可福音咧，同一個記載，佢就話啦，耶穌離開咗推羅嘅境界，經過西頓，就從底加波利境內來到加利利海。咁啊睇下個地圖啦。推羅喺呢度，即係呢個咧就係迦南婦人求耶穌。咁佢馬可福音就話耶穌由推羅去咗西頓，然後咧經過底加波利，底加波利喺呢度，經過底加波利嚟到加利利海邊。因為加利利海咧，原來佢個東面就接壤加利利省，係猶太人嘅地方；佢個西面咧，其實接壤外邦人嘅地方。底加波利就係個外邦人嘅地方嚟嘅。所以耶穌佢喺嗰度加利利嘅海邊，第二個廣行醫治，其實佢嘅醫治嘅對象係外邦人。而醫治完佢哋之後，佢係肚餓，用7個餅幾條魚，佢餵嘅都係外邦人。咁咧，你再睇啲經文咧，其實你就會明多啲嘅，因為咧喺第31節，當耶穌醫咗啲外邦人之後，啲外邦人反應係乜嘢？甚至眾人稀奇，因為見啞巴說話、殘疾嘅痊愈、瘸子行走、瞎子看見，佢哋就歸榮耀給以色列的神。以色列人係唔會叫自己嘅神叫做以色列嘅神，就係叫佢做神嘅啫。係外邦人先至會稱耶和華做以色列的神。好，咁我哋就再睇翻呢個表啦。所以睇到咧，其實咧佢有相對嘅。喺革尼撒勒醫治嗰啲猶太人咧，佢哋就係想摸下耶穌嘅啫，摸到醫到就得㗎啦嚇。向耶穌只係求醫治嘅啫。但係加利利海邊嘅外邦人咧，佢哋得到醫治之後咧，佢哋歸榮耀俾神，佢哋歸榮耀俾神。外邦人竟然喺呢方面比猶太人更加好。耶穌喺海面行走，嗱，耶穌喺猶太人裏邊啦，比較大信心嗰啲門徒啦，因為佢哋撇下一切跟從耶穌。喺啲門徒裏邊，你叫做比較大信心可能係彼得，但係耶穌對彼得嘅評價卻係小信的人，係咪？但係佢對呢個迦南嘅婦人話：你嘅信心係大嘅。耶穌讚人信心少，唔係話人信心細咧，通常都係講門徒。耶穌讚人信心大咧，我印象中福音書得2個地方嘅啫，2個地方都係講緊外邦人嘅。咁最後咧，咁當然啦，給5000人吃飽，同埋4000人。5000人吃飽咁啊，冇乜特別嘅嚇，即係咁我啦，吃飽咗之後啲人咧，如果根據約翰福音，呢5000人就逼耶穌做王，係咪？逼耶穌做王咧，其實都為自己嘅。嗱，呢4000人吃飽，
你要睇翻佢4千人吃飽，點解耶穌無端端話要餵佢哋咧？因為佢話咩啊？佢哋已經同耶穌一齊3日啦。我哋有幾可我哋會咧親近神親近3日咧？都有嘅，夏令會有機會係咪？不過夏令會嗰度有宿舍，有自助餐。佢呢度喺野地裏邊，佢係同耶穌3日嘅時間。你可唔可以睇到呢班外邦人對耶穌係幾咁嘅愛慕咧？咁你見到咧，好似咧外邦人同埋猶太人好大嘅對比。咁啊，最後咧我用多希望2分鐘可以咧完埋啦。咁咧就係講到咧潔淨與不潔淨咧，其實係成個故事嘅核心。馬太福音第15章頭先講到，入口嘅唔能夠污穢人，出口嘅先至能夠污穢人咧。我哋似乎好似講緊食物，的而且確係講緊食物。耶穌係講緊食物嘅呢度，食嘅嘢唔能夠污穢人。但呢句説話咧，我哋聽就覺得好似冇乜特別啦，係啦，咁啊食嘅嘢落肚去廁所都冇咗，唔會污穢人，好正常對我哋嚟講。但如果你記得馬太嘅讀者係咩人，知唔知？因為4本福音書咧，啲讀者都有啲唔同嘅喎。馬太福音嘅讀者係猶太人為主嘅，猶太人為主嘅。對於猶太人嚟講咧，其實耶穌呢個説話咧係非常之震撼嘅，因為猶太人自小最熟邊本，知唔知？猶太人細細個係學邊一卷聖經先嘅？摩西五經嘅邊一卷啊？我哋一般以為創世記啦，因為創世記第一卷，其實唔係，係利未記。因為利未記係講緊你嘅飲食，講緊你嘅係你日常起居，佢自小就要去遵守嘅規矩。佢哋係好熟悉利未記，知道食物係有潔淨同不潔淨之分嘅。食咗唔潔淨嘅嘢，你個人就會唔潔淨㗎啦。所以咧，耶穌話食物係唔會令人哋唔潔淨。其實佢係個啲人猶太讀者應該會覺得係好震撼嘅。咁喺呢度咧，好似佢唔好明顯喎。嗱，如果睇翻馬可福音，咁講埋呢一點就要停啦啊！下一次繼續講啊。馬可福音同一段經文啊，耶穌咧又係講啦，你們也是這樣不明白嗎？豈不曉得凡從外面進入的不能污穢人，因為不是入佢嘅心，係入佢嘅肚，最後落茅廁。然後括弧寫住，這是說各樣的食物都是潔淨的。呢個括弧咧係馬可作者自己加嘅備註嚟嘅。點解佢要加呢個備註咧？因為馬可福音嘅讀者咧係外邦人為主，係羅馬嘅外邦人為主，佢哋唔係咁熟悉猶太人嘅律法，佢唔知道耶穌所講呢句説話嘅震撼性，就係話凡物都潔淨。冇錯，摩西已經講緊食物有潔淨不潔淨，但耶穌喺呢刻宣佈凡物都潔淨。所以咧，馬可就好似咧註釋書咁咧，要畫公仔畫出腸，俾啲外邦信徒知耶穌呢番説話嘅含義。咁當然啦，其實佢呢番嘅含義咧話凡物都潔淨，其實佢背後再隱含嘅意思咧，就係講緊人啊喺以色列人嘅眼中，或者不嬲都係嘅。以色列人係聖潔嘅國度，屬神嘅子民，外邦人係污穢嘅。但係耶穌嘅來臨係預示到咧，凡所有人都係潔淨，凡所有嘅種族嘅人都可以成為聖潔嘅國民啊！咁咧，不過時間到呢度啦，咁下個禮拜就再繼續講埋少少啊！咁我哋咧就一齊有個我哋嘅祈禱，我哋結束。天上有父，我哋本來都係一班喺你自己嘅恩約以外嘅局外人。我哋喺世上本來就係冇指望、冇神，但係神你出於你嘅大憐憫，你用你嘅大智慧為我哋預備咗救恩，讓我哋今天能夠嚟到你嘅面前，藉住信心成為你嘅兒女。懇求天父你幫助我哋去懂得去好好嘅珍惜你呢份嘅恩典，叫我哋行事為人，我哋都與你呢個照我哋嘅恩去相稱。我哋嘅祈禱感恩係奉靠主耶穌嘅名，阿門。